大家好啊！話嘅2月5號報道啊，今日東京最恐怖嘅事情發生咗，就係落雪雨啊！哇，好凍啊！咩叫雪雨呢？就係上邊係雪，一落地就變雨，就係濕滴滴嘅。嗱，而家我呢架車呢，就變咗雪車。哇，唉，哇，唉，哇，耶！好。而家咧就喺公司拍條片俾大家，上車先。哇，好凍啊！固定咗佢先，耶！好，開車先。大家好啊！今日東京大風雪啊！咁啊，美斯尋日撈 show 啦，咁啊團結咗咧黃藍陣營喎。點解咧？因為政府或者小市民咩顏色都好，都俾佢哋國際邁阿密跣到直一直，收咗成億港銀就撈 show，仲而家陪你睇波，簡直係可以話射波，全城憤怒啊！咁所以我哋即刻揾前民政事務局局長藍鴻震問下先。你好啊，藍爺。你好啊，藍爺。喂，尋日有單好大新聞咧，就係我哋港府啊，就世紀大騙案啊，就話說咧，就有一個咧，就香港嘅盛事嘅球賽。就邀請到國際邁阿密球王美斯啊，仲有呢個咧蘇亞雷斯同埋碧咸做帶隊，咁啊但係咧完全撈 show 喎，射波喎，射波就同我哋觀眾一齊睇波。睇到尋晚電視同埋喺報紙睇到失望，即係好可惜。點解俾人跣到咁直啊？藍爺，你作為做前高官，點解我哋今屆啲高官跣到直晒喎？俾啲人唔係呢個唔可以咁講，因為點解咧？我哋係有啲嘢咧，自己要檢討下，小心啊！點解人哋譬如佢去日本又如何咧？去新加坡又如何？點解人哋我哋自己要檢討下呢一點？即係喺邊啲地方有冇疏忽啊？咁樣樣咧，即係有時啲嘢咧，我亦都冇跟到咁貼啊，唔多清楚。咁但係問題，譬如如果人哋係喺外國做得到嘅，同樣嘅人，同樣去到亦都甚至價錢咧唔會貴過我哋。點解人哋做到冇事？點解我哋會嘢出錯咧？咁即係呢個咧，真係要認真要小心啦。藍爺，我要話俾你聽啊！我而家就啱啱喺國立競技場喺網上嗰度，我喺東京啊嘛。2月7號咧，佢就係呢個國際邁阿密呢個美國隊咧就會對呢個神戶隊啊嘛。咁佢就會喺東京呢個新宿隔離呢一個咧，就係叫做國立競技場，即係舉辦東京奧運嘅運動場館嗰度踢波啊！咁啊，我啱啱買咗2張飛，就喺龍門口嗰個位置嘅，即係當佢國際邁阿密射波入嘅時候咧，就睇到。一定出師。喂，我話俾你聽，你呢個問題問得好啦。佢而家嗰啲廣告全部攞美斯個頭出嚟做廣告，個個都係睇美斯啦，唔通睇嗰班茄喱啡咩？因為美國邁阿密隊喺美國排後尾㗎。包尾大班嚟嘅呢班球隊，個個睇美斯嘅咋？你覺得點解會咁樣咧？點解我哋香港政府會咁樣俾人哋跣到直晒？好見，因為點解咧？呢個就應該係即係有時唔小心啊，咩都會有可能，我唔排除。咁啊，某啲地方會有可能，但係問題咧，一定要。即係呢啲嘢咧，唔可以有邊度唔妥咧，即刻要更正翻。我想問下你咧，以往搞呢啲賽事係邊個部門負責㗎？藍爺，邊個部門負責㗎？當然啦，呢個係體育嘅嗰個足球嗰個會啊，同埋即係香港足總足總啊咁，但係佢亦都係有。委託邊個人去做啊咁樣樣，但係一定要揾啲咧，即係要即係嗰個人要委託嗰個人咧，係一定要即係有經驗同埋咧信得過先得。你委託錯咗就好大件事，兼夾尤其是當佢係收一樣甚至咁即係高嘅價嘅時間咧，你係更加要小心。喂，佢1000萬美金喎，唔係少錢嘅喎呢度。唔係，而家你最緊要睇下買一張飛，我哋唔好理佢幾多千萬美金，有一你加起上嚟可能
一張飛唔係好多錢咧，咁又唔同咧。但係而家買一張飛喺香港買，食5000人喎。買係啦，咁你最貴係幾多？最平係幾多？即係呢個大家有得比較。咁同埋，但係人哋交得到啊嘛，係咪啊？如果交得到嘅話，東京佢交得到貨㗎，佢實落場㗎。東京過2日就知啦。過2日知，咁過2日睇睇先啦，過2日睇睇先啦。啱唔啱啊？但係政府個部門咧，你都知啊，李家超同埋梁振英咧都諗住嚟撐支持香港盛事，諗住開個靚頭打響頭炮。但係而家咧成面灰喎，俾人噴到兜巴刮埋嚟喎，藍爺點算啊？危機處理點補救啊？我諗一定要，即係第一點解要一定追查嗰個責任咧，同埋咧不能可一不可再嘅，即係有時做錯嘢咧，係點解會做錯，同埋係咪真係錯？咁啊睇下有咩補救。如果有得補救，我一定要譬如將嗰個即係交唔準嘅嗰個對嗰個方面咧，去譬如交託咗俾邊個，佢喺法律上係咪佢有冇違約啊？有啲冇錯啦，呢啲嘢要查清楚啦，我哋唔知啊嘛，係嘛？可能佢違約啊，咁啊唔關你個主辦單位，即係咁我有時信錯人嗰個嘢甩咗，咁但係我法律上係有保障清楚嘅。市民慘喎，市民佢用咁多錢買飛，但係一定要希望你，因為如果唔係你點樣俾向市民有交代咧，係嘛？即係呢一點，即係嗰個一定會。喂，內地好多朋友山長水遠撲落嚟嘅喎。係啊，呢個又真係呢有呢件事嘅，係啊。咁所以我估政府好，當局又好啦，相信都係好重視而家呢一件事嘅，唔會係咁係嘛？避開就算數，唔會嘅，我係好有信心睇下啦，希望係嘛？即係呢個問題啊，即係我哋一定要追落去，嗰個責任嗰方面要跟。有冇人問責啊？呢單嘢一定要做啦，要睇啦，係嘛？而家即係我哋即係資料唔夠嘅時間，就唔好亂咁估啊，唔係幾好啦。即係有出咗呢個一點咧，係使到人有失望，係知道咗即刻要處理啊嘛，係嘛？好，多謝藍爺，你嚇身體健康啊！大家好，多謝晒，好，拜拜。係，大家好啊！我係華記啊。2024年東京第一場大嘅初雪就喺東京鐵塔我哋公司嘅天台發生。好多人問我點解我要走嚟日本呢度發展呢？好簡單，因為我喺呢度揾到機遇。如果大家想買樓收租，創造被動收入嘅財富，我可以話俾你聽，全亞洲最安全、最穩陣、最高回報就係喺日本嘅東京同大阪，因為呢度個法例係可以俾你層住宅大廈經營合法嘅民宿，創造每日嘅租金收入，而政府係有個合法嘅牌照俾你嘅。我喺呢度可以自己買地起樓，自己規劃、自己經營同埋自己做埋大廈嘅管理，我哋可以創造到每日嘅租金收入，提升每一棟民宿大廈嘅價值。我哋可以接收到世界各地唔同嘅旅客，佢哋可以自由入住我哋嘅高端民宿，喺呢度可以帶俾大家有一個穩陣、高收入、被動財富。如果大家有興趣嘅，歡迎 WhatsApp 查詢97216618，多謝大家支持。